你有冇試過一緊張就唞唔到氣啊？今日我哋嚟睇下小雞泡魚波波點樣學識放鬆自己啦。波波係一條好容易緊張嘅小雞泡魚，每逢見到陌生嘅魚或者遇到大水流，佢就會好驚。一驚起上嚟，波波就會忍唔住吸一大啖氣，將自己脹到好似一個大氣球咁，完全喐唔到。變成氣球嘅波波成日都會卡喺海草入面，要等好耐先可以慢慢變返。真係好唔方便啊！有一日，海龜爺爺見到波波又卡住咗，就游過去幫佢。爺爺決定教佢一個好有用嘅方法。爺爺教波波一套水下吐氣法。當覺得緊張嗰陣，喺心入面慢慢數一二三，數完3之後，就慢慢將心入面嘅氣化成細細粒嘅泡泡吐出嚟，咁樣就可以放鬆心情啦。波波勤力練習呢個吐氣法，而家佢遇到大水流都唔會再動不動就脹大，反而識得冷靜落嚟。有一次，波波仲用佢冷靜嘅頭腦帶領迷路嘅小海馬揾返屋企添。深呼吸真係好有用呀！